5秒即刻翻。好正啊！我哋喺呢個播 MV 嘅途中，我哋喺度傾下偈，了解咗。喂，等先，你睇翻呢個20幾年，咩感覺？廿幾啊，廿如果照計應該係馬年嚟，嗰時都係馬年，2個輪之前嘅事嚟嘅。OK， 但係嗰時好青蔥歲月，同埋咧個感覺咧都係好澎湃，因為有一班嘅即係年輕人，再加埋你哋一齊去跳咧，好壯觀成件事。咁嗰陣時其實後面嗰班 dancers 咧，係咪都係你哋啲即係天眉啊，或者其他，定係你邊度？其實係咁嘅。嗰陣時我哋咧，因為我哋叫好啦，咁喺做呢隻歌之前，係當另外一隻一啲咁又識咗一班男生，老師咧又係好朋友，咁佢就邀請咗呢班男生一齊。好多大學生其實我哋跟你哋學習，又可以做到做，冇錯，好正。咁有冇其中一兩個你哋認識而家已經做咗？有冇咁有識咯？秋成咁啊！大家問下邊個係麥秋成？唔係佢企喺前定後啲嘅位置啊？就唔記得都前嘅，因為靚仔啊嘛。唔係犀利㗎嘛？嚇你唔知乜七成喺裏邊咧？即係要揾下邊個。係，我咁佢都好好啊，佢咁都算薪火相傳。佢而家有好成功嘅跳舞學校，係啊，成個娶到個又係娶到靚。甚至乎我老婆都係去間學校跳，哦，即係有跳唔同其中一間。所以話，真係唔可以睇少任何一個你身邊嘅人。冇錯。喂，因為我有啲係變咗 legend，你都係啊，真係講翻個 MV 先，個 MV 拍咗幾耐啊？你咪一個就哇！嗰日係勁啊！嗰日我哋我冇記錯就應該08就已經要 stand by。哇！我哋咁都記得跟住嘅。拍咧拍咗03，即係入廠咯。咦？咁 check 嚟 check 去嗰啲。 26係啊。哦。咁我想問下點解會有當時係點解會諗點樣組成呢個？因為本身係3個唔同嘅組合。係。照出我應該其實嗰陣時我哋嘅一個經理人叫 Tony，咁管我哋唱片部嘅。係啊。咁啊，我好記得咧，其實呢度可以 open 啲咁樣講啊。嗰陣時咧就校長好支持我哋啦。咁阿 Lego 同志偉又好支持 E.O.2 啦。咁啊唔知點樣就不如搞一隻合唱歌啦咁樣。咁啊我哋另外一個經理人叫 Carol 咁樣。咁啊其實嗰陣時咧大家都唔係好中意 E-Kiss 嘅。老實講，咁啊，其實呢個位我記得好似係黃日彤嚟嘅，即係黃日彤加 C.C 加 E.O.2 唱嘅，咁但係就唔知點解最後咧，有個經理人就幫我哋揮咗，不如嘅俾 E-Kiss 試下啦，係咁樣開始嘅，咁我哋先叫做嶄露頭角咁啊。即係你哋呢度，你又唔知啊？呢啲係即係你哋遲少少出道，其實我哋唔係同期出道，我哋早啲添嘅，佢早啲入 Size 嘅。但係咧，因為我哋嗰陣係 Size 餐廳啊嘛，咁啊，阿 Tony 入嚟嘅時候咧，就啱啱開唱片部噶嘛，咁校長話開啦咁樣，咁然之後嗰陣時我哋跟緊校長去走緊東南亞嘅巡迴演唱會出現嘉賓中場換衫嗰啲啦嚇，咁啊係啊，咁嗰陣時開心嘅，咁但係嗰陣時但係阿 Tony 就簽咗佢哋翻嚟，咁當然係 Tony 係中意佢哋多啲嘅，咁啊所以我哋嗰個 project 咧係各自又褪時又 delay 咁樣嘅，咁樣個情況係咁樣嘅，咁最後就出咗未嚟移動，就不如俾呢個呢三個唔係幾靚仔嘅試下啦。係同埋有特色。嗰陣時你哋咧個金毛都係一個食個 switch 出嚟嘅，即係咧佢哋係金毛。係啊，咁因為佢就係覺得你哋唔靚仔啊嘛，所以咧佢就要即係佢個 Tony 佢係專登去諗一啲嘢擺你哋身上，等你哋再鮮明少少，記得染金毛咯。其實成功嘅，其實成功嘅。有啲同埋幾創新。其實而家你睇翻好多男團咧，都染頭髮或者佢做完比較平啲啊。咁多年之前已經開創。所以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前衛嘅象徵嚟嘅，其實你就係代表咗當年嘅嗰種嘅風向、嗰種潮流嘅存在咯，係啊。咁嗰隻碟係仲有其他嘢噶嘛？有另外嘅每個人都咪有個 solo 歌咯，好似每人有2場，跟住加埋唔知有個咩版咁樣加埋好似10隻左右啦。咁嗱，通常而家我哋做團有男團或者女團啦。咁當年點解會揾其中一個？而家CC 咧就佢而家應該係移咗民係嘛？係已經結咗婚移咗民。都係覺得佢個女聲係好出嘅，同埋係都好獨特，
即係喺你哋一班男仔入邊咧，突然間會有一個佢嘅聲音咧，其實係好相輔相成，但係咧其實你哋嗰個感覺又夾得好嘅。我呢件事就係、我覺得係開創咗一個先河，就係、大班人一齊出去，但係大家又有自己嘅出場咁樣。因為而家其實思思都係我哋啲叫做師妹啊，佢都係跳舞嘅，都係跳舞出身嘅，哦係啦。咁啊，志偉都係欣賞佢，佢把聲幾好喎，跟住就不如你又嚟都未試下啦，一陣玩下啦。咁啊，因為佢知道佢都係跳舞，咁不如就呢班都全部跳舞嘅，就埋一齊唱咯。又咁啱啊！真係嗰句，如果唔係思思嘅話，都應該我哋唱唔到啊。因為一定有個女聲係有一個獨特嘅最聲嘅存在啦。記得咯，起碼記得，大家都要諗好多嘅方法去幫自己推前少少。嗰陣時經理人啊，或者唱片公司有冇都好多嘅考慮嘅諗法，要幫你點做歌啊。佢哋有咯，我哋冇咯。但係你哋真係淨係我唔係即係經理人嗰邊係有用腦嘅，即係你咁多年回顧翻佢哋有做嘢，咁但係我哋嗰陣時係冇諗任何嘢。係咁嗰陣時開頭仲話我哋係要帶埋con， 要係有顏色嘅 con， 跟住帶5支咩穿環嗰啲咁嘅嘢。哦，其實你睇翻今日係 Big Bang，而家 Big Bang 就係做緊呢樣嘢，即係我唔敢講 Big Bang 咁大件事。咁但係原來佢哋我哋嗰陣時經歷嗰陣時嗰班幕後嘅人係真係有啲行前咗嘅，真係有啲行前咗。潮流觸覺知道你做啲乜嘢可以。係啦，嗰陣時覺得哇，染藍魔影綠都係冇呢回事。係啊，真係最多係飲金啡啡，咁啊你都係金啫嘛。紋身嗰度係咯，而家聽話講粗口，乜都知。即係成隻紋身係啲朋友。亞星尾係後帝，啱啱佢前過我哋1-2年。哦，M 係啦，M 我細個有聽，即係我中秋溫緊書喺度聽 M 係啊係啊，嘈到俾人鬧。大正嘅，大正嘅。咁所以就係兩個唔同嘅感覺嘅團體咯，睇下你哋係想行啲咩路線，佢哋就係比較再前衛啲嘅，即係粗口路線。咁當年呢一個組合係咪出 show 啊？商演好多，係用呢個牌頭打歌係打歌，即係個叫做打歌嗰係好多 show 嘅。啱啱我哋嗰段時間嘅商場 show 係比較旺盛嘅。同埋嗰陣時係收錢嘅商場 show。係收錢係啊，即係唔係話做用冇錢嗰啲咧？都有電台嗰啲咯，係嗰啲電台好多㗎，其實佢哋都包咗好多 show 嘅。咁 TVB 總要有一個啦，其實啲係個勁歌金曲，即係好多 show 係行嘅，咁就係收錢都有，但係你話收錢多啲又唔係。我哋唔好講錢咁咩先啦，會唔會幫到？譬如你本身腰都同呢啲各自發展又谷起一陣嗰度。會，起碼會啲人會認得，你哋依班咪跳舞1分鐘嗰班人咯。哦，即係大家都要1分鐘啦，1分鐘。所以呢首歌其實我咪就話係一個即係大家會譯到晒你哋兩個組合嘅一個好獨特嘅一個存在咯，1分鐘。所以成日我哋都係我都係諗起 EO2同 EQ 晒1分鐘，其實都有，不過就係呢一個係最勁啊！呢個係一個獨特性。同埋，譬如佢呢啲係幫助咗阿 Carson，我都想問你少少。當年咧，可能係一啲訪問啊，或者啲報道咧，你都會覺得哦，點解佢哋點樣即係嗰個階級觀念好重，即係可能甚至乎有啲人話嫌咩恩星呢樣嘢稱呼啊咁，你嗰陣時係點樣去覺得咧？經過20年之後，點樣面對或者而家都幾難聽。如果人話我係恩嗰啲咧，我又打佢。恩星我即係我舊時睇電視咧，覺得娛樂圈係好跟紅頂白咧，我又覺得未必嘅。當你喺低少少嘅位置嘅時候咧，係真係出現嘅喎，係真係出現，即係嗰啲招呼都好似唔想同你打咁咯，即係嗰啲咁就走過。但係當你常係 artist 或者一定幕後人嘅，我諗差唔多全部都係，都有好多係，係啦，全部都係。咁但係我有時有好理解就係理解咩咧？就係話我見到你，我又唔知同你講乜嘢，咁又不如咁 say 個 hi 咪？其實唔係好熟，佢真係拍架大，又唔係。係啊，但係有當嗱調翻轉，當你得令嘅時候，又係唔同嘅，有少少唔同嘅，一定㗎啦。沙哥唔會嘅，又唔係。我諗相信，因為當年嘅 social media 都冇咁盛行咧，即係要靠傳統媒體去谷你哋。咁而家可能出道嘅人咧，就我就算你唔谷嘅，我都有啲自己 social media 啊、自媒體。聽到咧，有啲咧係會想放料啊，或者俾料記
會去邊度啊？咁啊，即係會同呢個女仔一齊，冇錯。咁你咪可以靠住嗰個以前啲狗仔隊幾勁㗎啦，咁咪可以突圍而出。其實啲經理人有冇都叫你哋有啲不過有時做咗你都唔知啦。我講一單勁嘢，轉頭話俾你聽，最超勁。但係正講，不過你講先。係有冇呢樣嘢咧？我哋嗰時真係冇喎，因為我哋個經理人其實好多時都好正好健康啊，係。嗱，你哋做咩？去跑步啊，去行山，跑步影喎，毅行者啊！嗰陣時係行先㗎，三項鐵人咯。唔係我哋嗰陣時咪特登去行，即係行嗰啲三項鐵人啊、毅行者啊，即係咁你哋4位都行？咁係啊。哦 ，OK，我都有嘅。啱啱4個藝人者咪4個組合一個咯。OK，咁就係用呢樣嘢。唔係藝人者唔係，藝人者得我啫。但係嗱呢啲佢哋喺下邊等你。但係唔會上到封面啊嘛，唔 juicy。係啦，就我哋做完之後。其實為乜咧？係啦，你運動員咁樣，但係唔係一啲好正嘅 taste 嘅嘢。即係我覺得啊，反而 Eddie 即係俾人影到去夜場嗰啲，哇咪出晒咯，咁咪做好。係咁咪又可以彈起咗啦，因為呢件事。雖然但係佢唔係放出嚟嘅。係佢真係去蒲嘅咁係。OK，咁所以咧，其實呢樣嘢都係一啲 marketing strategy，當年係好適用，而家當然大家都小狗仔嘴啦，唔好做呢件事。係啊，唔需要自己放上去得啦，已經。自己做啲搞掂咯。咁啊，老爺，我下一 part 翻嚟，而家時間關係，我下一 part 翻嚟爆音樂，同埋講下其他嘢先。好，轉頭翻嚟。好。自在鋪灑行塵般若波羅蜜多時，照見天空都一切苦啞。舍利紫色白而紅紅，白衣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受上行色，亦復如是。舍利只是諸法空想不生不滅不垢不淨不增不減。是故空中無色無書上行識，無眼而別身身意，無色聲香味觸法，無眼界乃至無意識界，無名亦無名盡乃至無老死。無負責味道，自然無得意，無所得故。菩提薩埵般若波羅蜜多故，心無過愛，無過愛故，無有恐怖，遠離顛倒夢想，究竟涅槃。三世諸佛依般若波羅蜜多故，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故知般若波羅蜜多是來生咒，是大明咒，是無上咒，是無等等咒，能除一切苦真實。故說般若波羅蜜多咒，即說咒亦揭諦，揭諦波羅，揭諦波羅僧，揭諦無漏色。咁啊，又翻嚟啦，耶！翻嚟啦，我哋繼續講咩啊？飛我哋梗係爆大鑊，爆大鑊係啊！嗱，話説咧，其實又唔係啲咩爆大鑊。我哋頭先講到放料文化，係冇錯。咁因為其實又係 social media 嘅關係啦。以前咧，
可能你好難先放咗一個信息。而家 social media 或者 WhatsApp 啊嗰啲組啦，尤其是你講咗某邊個星喺邊度拍攝啊，我哋一齊去追星啦。咁同埋以前嘅追星文化就好血肉嘅，我一樣都分享下啲追星文化。而家啲純粹 social media 群組啊，或者佢哋個 fans group 嘅幾個阿頭，即係知道有啲唔知真定假嘅消息咧，話原來某一個劇組邊個邊個 artist 明星男團喺嗰度拍嘅，咁就去啦，去探班啦，咁探班好唔出奇啫。咁但係我收到一個內部嘅消息話，某一個劇集咧曾經無端端咧俾人知道咗所有嘅 run down 或者 schedule。咁唯一會漏係乜嘢咧？會漏嘅係一啲 PA 嘅場記嗰啲人。即係我哋唔好賴工作人員先。真係嗰份嘢。我哋通常都係漏咗一張類似叫 schedule 或者 master schedule 或者當月嘅 daily run down。曾經有一個劇組咧就直頭係法律程序㗎啦。即係老臉係捉嘅。就直頭係有一張 run down 流出咗。有冇錢收㗎？傳聞中咧就係傳聞咧，我都係傳聞啦，所有嘅傳聞咁就話係賣咗俾某一啲fans group 嘅人就1,500一張，1,500一張。咁就當然呢個係1,000蚊，但係你再炒一嚿錢出嚟啦。咁呢個都唔係錢嘅問題，就係會影響到拍攝，跟住就無端端有一拍攝有旅遊巴嚟。突然間使人哋咩事咧？好似帶團體拍戲咁，但係即係當然你帶團體拍戲係冇乜所謂啦，即係但係譬如噪音啊或者人群管制，譬如你經紀人反過嚟，啲成班人喺度等你啊咁樣，咁結果個位 artist 就要出嚟安撫下大家，因為其實 fans 嚟到你冇理由唔招呼佢噶嘛，即係咁容易。咁係同埋米飯班主又唔可以得罪啦，咁唯有收下禮物啊咁樣，跟住就勸住佢哋離開。咁之後就搞到法律程序嗰啲就比較麻煩啲，因為就會又 check 究竟邊個流放呢個 run down啦。傳聞係有個化妝流咗出嚟嘅，傳聞就應該拉咗嘅，即係要調查咯。但係嗰個化妝係流咗出嚟，即係收錢我都係佢。咁當然佢俾出嚟嘅。但係佢就係既得利益者啦。我唔會無端端同劉師奶講我有追 run down 咁樣噶嘛。咁你哋當年追星係點樣？當年我哋追星，我哋都有追星嘅，我追星，我追地追人，即係我追四大天王嗰啲嚟嘅。咁但係嗰陣時嗰個年代咧，其實追星嘅啲人都幾 crazy。有冇啲遇到一啲瘋狂嘅 fans 啊？佢哋啲 fans 好瘋狂㗎，係真係會望住架車都走，跟住跑。咁緊要？係啊，望住架車。嗰陣時嗰個 social media 冇咁犀利咧，所以冇咁多人知。但係即係都係從報紙有時會報道。但係我哋嗰陣時，我呢個團體係強嘅，真係強嘅，所以從而就會好多商場 show 咯。即係我最後先知道，原來我個即係呢個商業社會。總之佢嗰一日想我啲 artist 嚟空滿個商場，咁就算佢可能佢嗰個公司主任未必係好中意啲 kids 嘅，甚至乎唔識都好啦。咁佢都會要你哋咯，因為多人啊嘛。嗰陣時都係啲 fans 都係令到我哋有咗一個收入嘅源。咁即係其實都好 official 咁樣，每一次有商演啊有出現嘅地方咧，就會通過 backup 嘅領班，跟住就通知佢哋聯絡，跟住就佢哋好一大扎人嘅。係啊，先係跟住散播翻。你啲啊有幾個即係嚟緊會有會有啲咩 show 要做啊？咁點啊？咁都會叫嘅，因為即係頭先佢所講，商場係需要人流去咁都好正路。咁完咗，通常你哋跑追星啦，咁你哋會唔會留多一陣陪下佢哋？喺多數都會停一陣車，留條罅出嚟。即係唔知係邊度嚟？做咩局啊？我哋會嘅。即係但係嗰個停車嗰個狀況係好忙嘅，同埋難控制嘅。係啦，咁啊。fans 有錢得滯，都埋個男朋友架車嚟追咁樣。有以前都有嘅，以前係好勁嘅。不過我唔知佢哋有冇，我哋就一定冇嘅。不過我知有嘅。應該你肯定冇啦，因為我哋唔係好多 fans 嘅。點會啊？係啊，我哋嗰時我哋係因為我哋出嚟個感覺好惡啊。好似差勁喎！即係唔係嗰段時間嗰啲 fans 係中意佢哋呢啲細即係乖乖仔咁樣噶嘛？Q Q 地，係啦 Q Q 地咁樣噶嘛。咁
咁我哋嗰啲 fans 女士都係中意小鮮肉。係啊，我哋啲 fans 就會係即係比較文靜啲，哇嗨咁樣。唔係，我咩都要，我兩邊都要，係兩個都係正嘅。咁所以其實你哋就即係都係有嗰種嘅即係狂迷咁，但係就冇佢哋咁誇張。佢哋嗰啲係追車就會跌親啊嗰啲咯。唔係，我都有個我有個即係 Year 2嘅同成員啦，咁佢有呢個 fans 係好瘋狂嘅。咁咧譬如嗰日你食完得3個月班，邊個啊？咁佢有個 fans 就係即係等我哋食飯啦，跟住係 Eric 可能嗰日譬如喺度咁佢就唔理佢喎，跟住喺度碌地咯，跟住喺個樹旁邊嗰啲插沙。我等陣佢本身係佢先望嘅，呢個好似冇睇到。係啊，我第一個笑係嘛？大咯，冇咧旅遊巴，我哋係微型旅遊巴16座位落車嗰陣時啊嘛，好似係嘛？即係叫大象啊嘛，係嘛？哇！名我唔記得，名我唔記得。你而家有冇聯絡翻啲好耐之前嘅 fans 啊？都有嘅，不過唔係全部啊，即係翻大象出嚟都好。唔係啊，但係佢咁樣做完之後，咁 Eric 點樣？都平你咯。都係平。同埋佢哋唔可以理太多，因為有人身安全點算？就打埋你咁。即係因為個諗法就係，如果我理你嘅話，你咪會更加變本加厲咯。下一次我要加手咁樣咪你氹佢咁樣，可以咁樣。唔係得啊！咁多年你哋而家都有一啲咁嘅狂迷，不過可能當年會更加激進啲，佢哋都有㗎，都會最搞廢嘅都要同埋林咁樣。你咪幫我簽名啊！我覺得而家啲狂迷最緊要買飛買到咯，好難買飛啊嘛。係啊，買演唱會嗰啲飛。追星就我諗應該冇咗呢個考嘅文化嘅。係，其實都有 Mirror 咯，Mirror 繼續，但唔知佢哋會唔會真係車跟車嗰啲？唔係嗰啲而家係有錢啲。有冇到之後有接觸多咗電影啊，或者其他嘅一啲唔同嘅，除咗跳舞、唱歌之外嘅東西，再後期少少？其實電影我哋嗰陣時公司咪大丈夫咯，我喺度。係啊，嗰陣時都係志偉嘅，即係志偉會帶揾我哋去做拍劇戲啊咁樣。我嗰陣做場記㗎，我唔知你哋邊個玩水喉。喂蛇啲記者嘅，係蛇你係飾演，我係記者，係啊。都唔知邊個玩蛇水喉，要蛇啲記者走，即係白色佢嗰場戲。即係佢飾演記者，係一班飾演一班記者去追阿志偉嗰班爛滾友，咁跟住就唔知邊個度吧，仲要係子哥度嘅，都係度啲招數。咁唔知邊個不發奇想話，不如既然冇乜力，不如揾水肥啲記者啦，即係嗰場戲。係蛇飾演嘅記者，跟住唔知亂肥中晒我哋啲幕後。我中晒招，不過水嚟啫。但好玩喎，即係其實係兩個體驗嚟嘅，即係你唱歌同埋拍戲。其實嗰個，但係即係你哋會覺得其實拍戲其實本身就唔係你哋嘅專長，係啦。咁但係你哋經歷嗰個過程入邊，你哋會覺得都 enjoy 喎，都覺得演戲好似都有另外嘅一種嘅 talent 可以攞到出嚟咁樣。會好玩嘅，但係真係會覺得自己唔夠啊！即係嗰個經驗，始終你冇望過嗰樣嘢嘛。即係個劇本咁樣講。得唔得㗎？會唔會？就係好中意，同埋嗰陣時係好中意飛時戰爭。係啊，就成個劇本根本就係你唔使睇嘅。係啊，得個分場咁，你要做啲先俾你。好㗎。佢哋有啲冇乜對白，有對白嗰啲就慘啲啦。唔係，我試過一次就係有對白，仲要係講緊嗰啲警察嗰啲術語嗰啲咧，跟住我背咗，應該 OK 啦。跟住臨通常我哋呢啲韓國都差唔多啲主角拍晒啦，跟住到天光嗰時，臨天光。俾張紙仔，又改咗喎，跟住攰啊嗰下真係，邊個喺度咁耐？我可唔可以揸住，即係攞份稿咁樣講啊？跟住個導演話唔可以攞走，揸靠死好驚啊！跟住你用記舞嘅方法去記唔到嘅兩樣嘢，死記跟住死講啦。跟住個導演，就係天光我帶唔到啊！跟住真係驚，係關你事噶嘛？其實係你真係去到最尾，你改咗對白唔關我事。咁但係你嗰個壓力係真係好大啊！咁啊有個就望住你，天光咪得，咁你睇下你點樣死咁樣咁樣。Casa 咧，佢你有咩其他嘢嘅嗰陣之後？嗰陣時我哋離開咗，即係我哋呢啲散咗之後，我就去做。你哋係咪 official 講話分開㗎嘛？其實有嘅，有講過。U 都有冇講過？都有個 show 嚟，有個 show 就佢哋唔係分開，佢哋叫完結。其實我哋嗰隻叫分開。哦，係啦，咁啊，即係唔係好中意再組合啦咁樣。咁我哋冇話大家唔中意對方㗎嘛。
咁我哋就係好似有少少意見不合啊嗰種啦，即係嗰陣時我哋覺得好好嘅話，音樂理念上面嘅風格日本 different 咁樣咯，擺到明係啦，咁所以就冇繼續落去咯。咁大家各自散咗之後，就各自簽咗一啲另外啲公司咁啊，自己繼續出歌啊諸如此類。但係嗰其實習過人哋有冇其他出鏡嘅嘢？出鏡啊，都係啲音樂上嘅嘢咯。嗰陣時有電影係少嘅，但係好多數都係咩派下歌啊，上下啲電視台嘅音樂節目啊，都係呢啲咯。主要都係你咁多年入邊，即係喺演藝方面都係唱歌跳舞為主嘅，係啦，為主嘅就冇。但係有冇諗有拍過下嘢，但係全部都係嗰啲好細微講，我自己都唔記得咗點樣講出嚟，通常咩名？但係冇嗰陣時自己冇諗法係想轉型，可能我想拍電視啊、拍電影啊，其實冇喎，其實真係冇，完全冇。唔知點解好似想多啲曝光咩？當其時可能對呢樣嘢冇乜興趣。或者係有少少覺得攰啊，即係咁多年咧 run 落去咧，你會覺得哎呀收入又唔係好穩定啊，咁會唔會反而係會諗喂唔係諗住啲咩曝光，不如做啲嘢係可以有個穩定收入㗎啦，無論係咪演藝界都好，會有咩轉型嘅方法，定抑或完咗間先再諗你哋？嗰陣時我哋即係你先咯。我嗰陣時就一散嘅時候啊，我係諗住行國道城路線㗎嘛，諗住哇打條血路出嚟，第5個天王就係我諗嘅啫。係，其實佢上次喺嗰個三聖嘅表演都好正嗰啲，哇！啲歡呼聲幾歡聲，我哋啲腰仲扭到哇咁樣，真係㗎，我真係見到你係手水係啊，我真係想話嘅。唔係咁，但係嗰陣時係真係會自己係咁寫歌啊，係咁做呢啲嘢啊，跟住就繼續向音樂嘅路向發展啊。就未有打算教人先，冇未諗呢啲嘢。咁你咧？我哋係主要嗰段時間點解會分開嘅原因係，因為我哋公司即係我哋應該叫咁講，1年或者2年先出一隻歌，咁啊，跟住就嗰一隻歌就不斷打，即係不斷去行嗰1年咯，就係咁。但係個收入係同即係冇乜收入，係因為嗰段時間都唔係話線上開始慢慢後期嘅時候，啲商場都唔係好多數。咁咪都唔係話特別多一啲嘅叫做表演咁嘅東西啦。咁跟住同埋即係譬如你management 嗰邊可能係音樂上做唔到啦，好似我冇嘢做之後，電影嗰邊佢哋落食嘅啦。即係完全冇一個 level 去行入電影啦。係啦。咁啊先想，咦？我哋咁樣沉淪落去都唔掂，即係係啊，即係大家都要收入喎。咁再加埋。喺嗰段時間真係冇乜收入嘅時候，我哋即係開始慢慢發嘅就係教跳舞啊。即係你由嗰一個拋磚聯想到不如我教多人跳舞，因為要維持生計嘛。即係萬一真係分開咗，唔再娛樂圈，我哋起碼我都係翻嚟嘅，就係傾咧，你揾我呢度，平時煮嘢嘅，三個月翻嚟。歡迎嚟到我哋加入風騷同學會會員嘅教學。咁我哋今次咧要點做呢？首先呢，我哋要用 Patreon 呢一個嘅應用程式，或者我哋可以叫佢做一個網站啦，嚟做我哋嘅會員嘅。點解要咁做呢？因為 Patreon 咧係可以收到一個我哋叫月費嘅模式。咁呢個月費模式咧可以幫助我哋去繼續創作啦、營運啦。咁啊，希望大家真係多多支持啦。咁首先咧，我哋需要去一個 Safari， 又或者你其他唔同嘅 browser 瀏覽器，包括係 Google Chrome 啦、Firefox 啦或者 Edge， 唔同嘅 browser 都一樣噶啦。你開啟咗之後咧，你可以輸入一個網址 www.patreon.com， 跟住就斜 Michael Michael Leung Live Live。我重複一次 www.patreon.com 斜洞 Michael
LEUNGLIVE。當我哋撳咗 Enter 之後呢，或者輸入咗之後呢，就會見到呢個免費加入會員或者查看會籍，甚至乎你可以開啟 App 一模一樣做相同嘅事嘅。咁首先而家你可以查看會籍嘅選項，我哋會籍呢分為基本會員、銀卡會員同埋金卡會員。咁當然你可以試下免費加入先，但係我哋免費加入呢只有7日去一個試聽嘅。咁你加入一個基本會員嘅時候呢，你可以撳加入啦，然之後呢，可以透過 Google 啦，或者 Apple 嘅登記啦，或者 Facebook ID 啦，甚至乎其他唔同嘅登記嘅。我而家就會利用一個我嘅電郵嚟作登記啦。跟住然之後呢，你就要輸入你嘅稱呼，同埋建立一個密碼。最少8個字嘅喎，咁跟住撳繼續呢就可以啦。跟住你就會去到呢個付款詳情，就會去到付費俾我哋嘅風騷同學會啦。咁你需要付款呢，你選擇每月付款幾多啦，可以用 PayMe 信用卡。咁如果揀信用卡，你就要輸入你信用卡嘅資料啦，或者 PayPal 都可以做我哋嘅會員嘅。咁你會睇到啦，我哋例如舉個例。19號即係20號啦，今日係7月20號去做登記嘅。咁你下個月嘅19號呢，佢就會自動去喺你嘅信用卡或者 PayMe 去收取你嘅帳戶啦。咁例如我舉個例，而家我試一試個情況咯。咁你撳立即訂閱嘅時候呢，佢就會開始進行一個訂閱啦。如果完成咗訂閱之後，你可以點做呢？咁呢，你就可以去得返我哋嘅風騷同學會啦。因為我其實之前已經訂閱過，所以我會 skip 咗呢個 process。咁我 skip 咗呢個 process 之後呢，我就可以去返風騷同學會喎。嗱，大家可以睇下啦。我用返頭先嘅網址，然之後呢，你就可以呢登入。用翻你相應嘅登入嘅名稱同埋一個網址，咁我而家就登入翻去我嘅網址啦。請稍等啦。登入完之後呢，下次係唔需要登入嘅，咁你就會呢去到我哋嘅風騷同學會，撳3環你就見到噶啦。咁你會見到。我已經成為一個會員啦，你睇下我而家係一個基本會員嘅一個情況，咁我呢就可以呢喺度做咩呢？嗱，望下啦，我哋就可以喺度瀏覽啦，睇到我哋 channel 啦，我哋每日就會喺度有新嘅 channel，即係新嘅一個嘅直播，就會俾大家可以去睇啦。咁只需要撳落去。你就可以睇到噶啦。如果有任何問題，可以隨時 PM 我哋嘅。多謝大家收睇。好啦，又翻到嚟呢個又喺西貢呢個球場嘅，冇錯。100年前嘅追隨神，其實我就喺呢個球場度跑步。係，咁但係你冇喺度，好彩你冇喺度跳好正。唔係呢個真係俾翻佢哋兩個團隊去跳會好。因為我哋嗰段時間叫做嗰個舞種係適合跳呢隻歌啦。當年係嗰時係 hip hop， 美舞。我哋嗰陣時係 pop 係啦。咁你而家你用翻嗰隻歌，你要去改變成跳一啲 K-pop 嘅一啲嘅 style 嘅話，可能未必會。點解怪怪地咁？即係唔會話刻意去順應翻而家去改一改，有一少少咯。係，即係譬如之前我哋有拍過一個幫個排舞老師去拍過一個叫做懷念咁嘅嘢，佢都改咗一啲動作，但係硬係睇落去，即係你唔會覺得好吸引。唔夾啦，係啦，即係唔夾，係個動作擺咗喺度，同隻歌好似你唔會覺得佢呢個動作會攝咗你，好嘅，攝咗你會睇啊，會特別好先嚟場咁咯。反而以前嗰個1分鐘呢個反而係一個先嚟場。
好似個呢個草蜢咁樣啦，即係佢哋照嘅，係啦，好似咁多年都仲係咁樣，但係個感覺係你好似有啲懷舊嘅感覺，其實都正喎成件事係。你夾硬改咗，反而有啲人係唔中意睇嘅。係，即係一個演唱會，即係對郭富城，佢突然間改咗對你話不如，咁你都講冇對錯不如噶嘛，佢突然間都改咗嘅，咁你咪幾日唔食嘢，冇幾日冇乜嘢，係啦，冇錯。總之上次小米嚟我係。都要睇。咁但係而家一啲嘅團體啦，即係頭先阿老爺都話啦，係咪都有啲嗱，即係譬如我咁講啦，譬如 Baby Monster 佢哋而家即係呢個 K-pop 嗰啲。好興咧，就係個組合裏邊有個 signature，譬如 Baby Monster 就咁樣嘅，佢哋永遠都係由後尾咁樣揼兩嘢咁樣，或者加入呢啲元素。咁當年好似仲未有呢個文化喎，係嘛？應該都係靠排舞師嘅其實，因為我哋嗰陣時就唔會話有一個動作係代表 E-Kiss 就冇嘅。跟住而家有一個動作係代表 E-Kiss 嘅。都係啲聽我講。因為點解我咁樣講咧？咁如果係呢個 YouTube 有啲咩？唔係我哋嗰陣時就會每隻歌都會諗一啲動作想俾大家記得嘅，譬如對你我係咪？普通朋友以示普通朋友係真係想做一啲咁嘅嘢嘅。咁但係你話團隊嗰個隊嘅舞咧就冇嘅。因為其實有個好處啊，呢樣嘢而家咁啊，點解會無端端講 Baby Monster 呢種文嘅？佢哋而家因為有好多人睇 social media 啊、睇 IG 啊嗰啲，可能係只不過係10零秒嘅嘢嘛。咁佢永遠一隻歌裏邊有10零秒係俾人記憶同埋 share 嘅，咁啲人就會跟啦。係啦，即係譬如早一排嗰個叫做咩功夫舞踢腿嗰個咧，我跳完之後。跳嗰個2招都流塵落去，即係個舊上面嗰度。咁但係呢個嘢就一播咗出嚟之後咧，雖然個整體性係多過佢本身冇唔係呢隻歌嚟嘅。係。佢本身淨係當一個舞蹈嘅塊，咁佢一個 challenge 咗咁樣，所以就個廣泛性好大。咁以前同而家嘅最大分別就係，因為就係 social media 幫到嗰樣嘢洗腦啊，即係洗腦動作啊，即係好似 post。但我又覺得好得意喎，我覺得而家呢個年代咧係密集好多嘅啲舞步，咁但係密集得嚟咧，都要睇個排舞師嘅技咯。有時密集得嚟咧就可以好好打嘅 backing 咁樣啦，但有時密集得嚟咧就得個密集，同舊時好唔同嘅。即係我係郭富城嘅 fans 啦，我好明顯覺得就係嗱，譬如舊時郭富城嘅狂野之城、備忘錄、絕境帝國唱這歌，你每一隻歌每一隻舞。係好有分別嘅，有豐活係啦，成件事好鮮明。呢隻歌同呢隻歌係唔相似，但係而家出嚟好多時候，可能大家都要迎合咗一個叫做歐美啊，keep 住咩都係hip hop 啊、EDM 啊咁樣去到行咧。其實隻歌都差唔多，然之後就係咁砰砰砰，係咁做密集式嘅動作，但係又好似唔好記得咁樣。其實你就會諗其實你排嘅舞係啦，咁啊係㗎，有程度先得嘅。係嘅，即係我覺得如果排舞師叻嘅話，應該係又要有個潮流，但係又唔好話太過得個密集式動作冇乜意思，即係好似人肉機器咁咁做動作，其實就嗰個意義唔大。所以你度咁多嘢都冇用，都不敵家燕姐嘅十字。冇錯啦，最容易叫就係十字步有招牌。同埋我都想探討一樣話，講開呢一 part， 我哋全部講跳舞嘢。好。咁譬如我發現咧，我自己好中意啲女團嗰啲啦，好開心噶嘛。好興奮啊！睇到都係啦，咁咧，我發覺佢哋咧係同香港以前嗰啲排舞有少少唔同，佢哋好中意嗰啲忍者咁變出嚟。我唔知你即係兩個人彈開就轉到嗰啲 pattern，有個 pattern 出嚟嘅喎。咁呢樣嘢喺香港由幾時開始會似翻？定抑或而家其實好多排舞師都係玩緊呢啲㗎啦，都係會，因為其實好多一啲我哋叫做走位啦，一啲走位會令到你一啲魔術一樣係啦，咁你會變到好似好多人睇，好似真係好魔術忍者出場係啦，咁又會變相你動作係會變少咗嘅。因為有啲遮咗，有啲出嚟俾一齊跳，咁啊可以減輕翻大家嗰個體力咯，消耗咯。因為如果成班人一齊都要跳一支舞齊啊，嗰啲咁嘢其實好攰。但係香港不停低啊嘛，即係你見到好多 MV 其實你有10個已經好勁嘅，但係你外國嗰啲係好話冇聽50個咁樣，做 Jenny 咁樣。即係無端端呢啲加價，哇！差唔多要100個人喺裏面啊！即係你會咁樣睇，咁啊嗰件事，就算你點樣排得好勁嘅諗法都好，你都冇嗰個 budget喺度。
所以香港有少少即係個型，因為個跳舞嘅市場唔同，所以就出現點解人哋會有咁多 pattern 個 scale 大。同埋佢哋都要即係揾到啲人 creative，你可以諗咁多啲嘢去做。即係香港通常都係可能我哋都係叫 dancer， 即係叫啲 dancer 請啲 dancer 跳舞咁計，其實都係講緊7-8個。即係嗰陣時係7-8個，咁你7-8個 pattern 有係啊，有好，你就一有 pattern 就要多啲時間排啊嘛。唔係，其實未必係嘅，但係不過要個場地你要容納到咁多人，軍咁你咪要揾好多地方，揾個大嘅地方。但係我哋嗰時嗰啲地方好細嘅啫嘛，你最多都係坐計埋我哋啲 artist 咁樣，你揾8個 dancer 已經擠滿咗個16個人嚟嘅。係因為我都有曾經參與過嗰啲類似跳舞拍攝咁樣韓國嗰啲啦，佢哋真係會嚟香港早一日，有個地方大 room， 就算嗰隻歌係跳到鬼花流水都會幾次先㗎，真㗎，因為你影嗰時即係跟 angle 咁樣，你只要一個人跳錯，又要重新開始過。同埋拍攝團隊都要跟，因為如果韓國嗰啲就好啲，佢哋連埋拍攝團隊嚟攞埋機會。咁譬如嚟香港，可能佢只不過係外判俾香港一個拍攝團隊，咁佢就係要有晒跟足嗰個，所以你見到啲 MV 幾個剪埋一齊剪㗎嘛，係直頭 robot 咁樣，所有嘢都好似即係編定晒，就算機器同人嗰個關係啊，都冇去到呢度啊，個 angle 係點樣，佢都一模一樣可以做。咁你哋咁多年嘅表演入邊咧，有冇試過咧？可能我當我唔講話邊個啦，可能有啲人未必咁齊嘅，可能你甩咗，哎呀！突然間，琴晚去咗蒲記咗，哎呀！你哋甩咗少少，咁其實咧好睇咧，你舞台上面咧即刻要補飛，你要點樣？收尾你要補翻。唔係你爆咗先，你個組合邊個跳舞最得一個？咁啊，太多時間都係諗歌詞啊，咁就佢會比較跳舞方面比較削弱少少嘅。即係你哋先咁講，我哋都唔敢講。 Tommy 哥咯，會嬲嘅，嬲啦，佢自己都乜所謂啊？係啊，OK，咁如果係即係可能諗咗歌詞啦，甩咗嘅話，通常你哋點樣去做一啲即興嘅補救？定係冇辦法噶啦，咁就冇得補噶啦，所以大家都要跳。唔係，通常佢甩可能一兩下嘅啫嘛。其實正常觀眾都未必睇得好清楚嘅，除非佢唔係話你一甩成一個8拍咁就好覺啊。咁通常佢主唱擔當咪 ad-lib 咯。冇嘢㗎，因為我哋跳佢 ad-lib 去唱咁唔影響。反而有時成為咗一件趣事，譬如上次阿 G 咁係無端端跪低咗嘅咪啊！咁即係你知唔知？跳跳下歌下唔使跪低，唔小心跣低。跣點解就全部 fans 跟到一齊跣啊？再拍一段係有跣低嘅。有呢啲咁尷尬嘅場合，我真係突然間嗰個舞台你咁炸咧，有㗎。有冇呢個情況分享下點樣處理啊？其實去到咪自己即係我如果有有馬來呢個人係啊，跟住咪有時真係試過有一次啊 Amy 真係企喺啱啱kick 到個best stage 嗰個板，試過咁樣，就咁都要好危險，因為舞台好多陷阱。係啊，即係跌落窿嗰啲唔少啦。係啊，都要真係。劉德華爭啲跌咗出去嗰次，大家都喺度心都驚㗎喎真係。咁但係你哋冇得上台之前就喺個台上邊跳一次先都冇噶嘛？你哋一嘢就已經上咗上㗎啦嘛？咁你係完全就係嗰下就係 feel 過啲。睇下邊啲個商場 show 就好少有 rehearsal 嘅。係。通常你個譬如嗰啲酒吧啊，嗰啲都會有 rehearsal 嘅。係啦，咁通常啲酒吧我哋試過個酒吧係咁張台。咁仔？咁走，跟住我哋行嗰陣時係打側咁行。咁要跳舞啊？咁細啲個位即係原位少少。我真係冇得好大嘅。咁都幾特別喎呢啲。係。間間唔同嘅。明唱歌咁。即係你話呢個酒吧大啲，我哋係啊，即係個舞台你都去到先知嘅個舞台。咁但係你要靠當其時嘅默契啊 Casa 你嗰陣時係咪都有呢啲咁嘅場？我最尷尬係我哋唔甩舞喎，我係嗰陣時跟下校長咧未出道嘅時候咧，跟校長做巡迴演唱會變嘉賓嘅時候咧，即係佢有時會落雨啊嘛，嗰啲大球場，我係好似跣低咗2次嘅嘛，要行出去嗰啲雞翼位度嘅，咁啊校長喺中間，咁行出去嗰陣時嗰啲灰色氈咧，我就成個跣落去，跟住第一次咧就做香港站啦，真係嚟到香港啦，我第一場就唱嗰隻玩出火，同3個人啦。我真係撲咗喺度喺個走位度，好尷尬。嗰時好，我嚟唔切反應啊，但係就起翻身咯。因為我哋係咁樣3個咁啱走位嘅，我就走位自己右腳踢左腳就撲低咗成個。
係啊，咁但係嗰陣時冇乜手機，冇咁盛行啊，所以咧摸住你都尷尬啊！嗰下你係有少少尷尬，即係你就即係扮成咁重要嘅時候，最大一場啊，嗰啲嚟晒睇喎，咁我喺鋪喺度覺得，但係我哋唔切反應嘅，咁但係我又覺得冇乜所謂啦，仆街啫，好小事啫，我哋心理都都要一仆做啦，對我哋嚟講，我覺得好痛咯，我覺得。咁我哋轉頭翻嚟咧，講生意咯，講生意我最中意傾晒，最重要係最後見。灯火阑珊谁的脸，一转身就消失不见。昨天还说一声相伴，今天只剩冷漠的背面。浮光掠影，人情淡薄，有理才是唯一的枷锁。没了利益，连命都忘了，谁是谁呢？谁来问过？镜中人换了几张皮，真心话都藏在黄雨里，微笑背后暗藏戾气。无常人生，谁还在演戏？啊，风卷过人海，啊，心冷过尘埃。谁把誓言洒在云外？谁的真心值得期待？浮光掠影，人情淡薄，有理才是唯一的枷锁。没了利益，连命都忘了，谁是谁呢？谁来问过？灯灭了，人散了，故事还有几分真呢？你笑着，我走了，谁记得谁真的懂呢？風騷同學會係由全新登場檸檬味嘅百事生可樂贊助播出。好啦，又翻嚟啦，翻嚟啦，就係最尾個 part 梗係講下係真係藝人轉變做生意一嘢。嗱，咁啱兩位都係跳舞校，我哋講下跳舞學校當時嘅初衷有啲咩營運嘅難關啊，或者分享咁。都想係真係培訓一啲 dance 即係可以出嚟去係啦係啦。咁啊，所以我嗰陣時就主要都係用翻我哋師傅啦，我就係一啲叫做舊式嘅 jazz 啊、hip hop 啊嗰啲嘅嘢就去教我哋咯。
咁啊，即係比較基本咯，即係要係咁深圳當年係有冇年齡限制？即係後生通常比較上咗年紀都唔會跳呢啲嘅，因為都講緊一堂係好睇嘅2個鐘至3個鐘，係一啲基本功要慢慢打。咁即係佢哋都要係本身有經驗㗎啦，即係跳開舞嘅先可以入你間學校做 train，即係 train 你做 professional 嘅 dancers。好有興趣入行，我好有興趣入行，係有專係課入行嘅一個跳舞，係啦，即係跳舞嘅學校。我好耐之前係髮型師啦，咁然之後就冇做演藝嘅時候就剪咗一陣頭髮啦。咁啊，然之後就無端端有條友叫我去教一個叫做 funky dance 嘅嘢。咁啊，總之健康舞嚟嘅呢個。再講得節奏快啲就係我入咗阿郭富城代言嗰間健康中心啦，裏面教嘅，咁教咗好多學生出嚟嘅。咁啊，不過主要都係媽媽咯。咁佢到差唔多大概30零歲以上。係啦，都有十，即係咁多人裏面都有個10零歲咁得一個嗰啲咁。咁跟住成日以為好笑添。健康都幾好笑㗎，幾捧場喎。係繼續。跟住就搞完9次，因為我諗起我老婆，即刻唔敢笑。即刻唔敢笑，係老婆都係。其實你驚你老婆心㗎喎。係啊，我講多少少先。佢呢個學校咧就等同於頭先我俾咗我太太，嗱我就解釋下啫。我太太已經生咗2年，一個12歲嘅一個佢就之前有學過跳舞，跟住即係事業啦，湊仔之後，咁啊10幾年之後，pick up 咗無端端有一個跳舞嘅心，咁啊真係走去練舞跳舞同埋有 exam 嘅，咁仲甚至喺嘉誠廣場有表演嗰啲，係跳起上嚟。咁就係阿嘉誠佢講緊嗰一類即係唔係後生嘅，就係可能25歲30歲以上嘅，咁嗰個營運應該有好唔同嘅。其實營運最難度係開頭咯，開頭因為真係你靠你自己嘅原本嘅支持者，可能係未，總之個數量係唔足夠你去交租啊諸如此類啦。咁但係你要係即係我嗰陣時，我今年第14年㗎啦呢間嘢。咁啊，但係其實嗰陣時2012年嘅時候，頭年半係難嘅，因為經常都係可能得嗰幾個人啊，或者要好厚臉皮咁樣。喂，今晚會唔會上嚟上堂啊？你自己要同佢哋要，因為我哋細公司咧行親民嘅，唔係行 system 嘅。你唔會覺得我都係 artist， 你要我去 call 你？我呢種心態好耐冇咗啦。係咩？好耐真係㗎，我以為冇咗啦，好落地嘅。唔係，但係你啱啱轉型啊嘛，你啱啱轉型去頭嗰一兩年，你都仲係覺得你自己咁多。有冇心噏過？係咯，你唔覺得？其實唔知點解我嘅冇心噏原理咧好得意，我可以分享下。因為我覺得我一放低，就算我唔係話去放唔放低娛樂事業。我覺得原來我娛樂事業我做緊嘅嘢就係可能係做多派歌諸如此類，最後就係我嘅目標係開 concert 咁樣。其實我調翻轉，我係呢啲嘢我可以照 run 嘅，但係我可能會喺自己嘅角落裏面咯，即係未必係大家都知道嘅嗰件事。但係我係一樣可以繼續滋潤我自己嘅人生嘅，即係正如我前年我都有繼續做我自己嘅少少嘅 concert 嘅前年。咁因為我所有嘅嘢都略懂少少啦，編曲啊諸如此類啊，做片啊，咁可以唔使請好多人去到做一個 concept 都做到嘅。咁所以我心諗，咁如果我喺幕前我繼續支持，首先我唔係富二代，咁我基本上係支持唔到。但係其實有時係講緊心態，因為有啲人咧擺唔低自己個位置，即係覺得你自己已經去到嗰個位咧，你落翻嚟去做一個 call 人嗰個人咧，佢就會覺得呢啲嘢assistant 做啊，點解係我呢個 artist 做嘅咧？即係嗰種心態。因為我覺得如果冇覺得個助手做咧，可能講句説話都唔同咧，好影響個後果，嗰個結果，或者張單 sell 唔 sell 到咁樣。係啊，所以有時都會，我覺得我唔介意，因為呢個係實到先。咁所以我唔介意落地做咯。調翻轉，如果我哪怕有一日要開幾間嘅話，咁你梗係要行系統啦。行系統就唔係呢一回事咁樣。咁所以其實我好耐冇做呢回事，即係冇話我係 artist，我唔想咁貼地去做呢一啲嘢，我冇呢回事。我哋真係咁 Osborne 就係佢個目的，學校嘅目的就係提攜去澳門啦。咁你嘅目的係學生會達到啲咩嘅？我嘅心態係希望啲學生健健康康、肥肥白白，繼續嚟跳舞，90歲就得㗎啦。
咁我可以補充少少，因為我老婆就係其實咧，你係睇得出咧，佢哋因為年紀，可能佢哋做冇佢 pick up 翻個心咧，其實佢揾到自己，我哋唔係叫追夢嚟嘅，好似逼佢哋可能做運動已經係一 part 滿足到自己身體健康啊，又瘦啲又靚啲咁樣。佢哋會燃點咗佢哋啊！原來我都仲可以5-6年可以再喺呢度發揮，揾到好似個第二生命。所以其實呢個可能就我唔知你係咪背後呢個理念，但係呢類型我睇得出呢類型嘅跳舞嘅教嘅人或者被教嘅人都會有呢種心態。因為嗰時應該咁講，我哋即係講翻你嗰個，應該係講緊嗰個年嗰個時代係即係冇咁多跳舞學校啦，一二就係冇呢個 budget，冇呢個錢去學呢啲堂，即係。而家先去學翻，其實好多一啲媽媽都係會，我而家有啲錢喎，不如我有翻啲興趣，即係攞翻自己嘅興趣出嚟想做下。咁咪同埋好多都係會而家會係，我做運動不如我做翻一個跳舞可以達到一個出汗啊，即係會收身啊，但係亦都可以做，又會令到自己嘅壓力感放低啊咁嘅嘢。同埋有第二樣嘢就係，雖然個 show 可能比較細型啲，但係始終都係譬如話喺九龍城廣場啲雜錦咁樣。咁你一家人去睇佢，好似佢又好似達到一啲目的咁，好開心一個過程咯。係其中一 part 咯。咁因為嗰時我哋即係好彩，就我哋個白老師都會教我哋呢啲做嘢要有規矩，即係你每一個演唱會都唔係得你嘅 dancer 啊嘛 ，A、B、C、D 我哋所講 A、B、C、D artist 啊 band 啊 chorus 啊 dancer 啦，咁你雖然係喺裏面嘅 A、B、C、D 嗰第4位，但係其實下邊仲有好多人幫緊你，即係你唔可以你以為自己好大咯，因為有啲人係會可能即係譬如做衫着啲衫就變 shop 嘅，你着完啲衫譬如演唱會你着完啲衫，其實你下一場會再做噶嘛。咁你可唔可以 take care 翻自己啲衫？你會唔會自己 set 好，即係自己望好自己啲衫？因為你表演㗎嘛，你會唔會自己望清楚啲衫，跟住擺好你嘅你 get change 嘅地方啊？即係會同埋唔該前唔該後咯。即係我哋係啦，尊重每一個單位咯。即係我哋會話翻俾你聽，我真係唔好諗住你自己跳完舞就乜都唔使理，跟住啲衫就走嚟劈，跟住你其實。到最後受即係最麻煩嘅都係最後就係你自己都會有機會甩漏咯。係，因為啲衫你諗下，你擺喺咗地下，啲人隨時踢走咁。咁你同佢哋講咧，你好即係圈粉，因為咧嗰個歌手咧先係你係一個伴舞者。我唔會講呢啲咁嘅，但係你應該要做翻你應該嘅嘢咯。即係你，因為其實啱嘅，因為 dancer 你一定要有個你個心要，即係你要有我都要喺個鏡頭面前都要影到自己，我要有呢個感覺先得㗎。明白。同埋咧即係就算紅唔紅都好啦，即係譬如即係對衫嗰個尊重好緊要，因為我啲朋友又係行內邊同我講，有某男團組合咧，有時發起嬲上嚟咧，掉衫呢啲咧，即係可能好型啦，掉嗰下。但係個問題即係之後就唱開佢，唱得好緊要。即係香港冇乜男團嘅啫喎。都係嗰啲啦，大家都話佢10幾個每一個啦。唔係，其實真係好需要大家配合嘅。溫拿係咪溫拿嗰啲？甚至 dancer 嗰度嗰個 discipline 好緊要。即係唔係話你做完個 show 承受咗好大壓力，跟住你發一個小脾，可能好簡單，可能倒瀉水啊咩，但係呢樣嘢就會發酵到呢個人咧就咩，好多人會講你嘅，跟住又會傳去啲客戶度咁啊，原來咁大脾氣咁啊，有啲都因為我都好耐啦，咁有啲都已經開始都跳唔到，可能轉咗第二啲工作，轉咗嘢，係啊，譬如做 management 啊，或者做一啲即係幕後嗰啲嘢。咁會唔會你多啲趣事喎？你聽講。應該會多啲趣事嘅喎，你啲學生應該係即係你要培訓，因為你面對嘅人可能唔係一個專業嘅 dancer，係純粹可能我真係嚟玩下學下，應該仲多。其實我嗰個理念就冇佢嗰個藝術成分咁高嘅，佢係偏藝術成分高。我嗰個就係即係我哋叫做主要係 funky dance 同埋跳彈床啊嘛。咁啊，你要 keep 住佢哋唔好話瘦唔瘦，唔好肥。已經緊要啦，同埋就係健康，即係健康咧。原來嗰陣我哋呢排講開點樣防癌啊啲咁嘅嘢，原來運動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嚟嘅。嗱，咁如果你唔做運動嘅話咧，就好容易有癌細胞俾個平台佢去擴散咁諸如此類啦。咁所以咧，運動
所以我哋叫做完啦，唔緊要咩？健康啱嘅，其就係實都就係咁簡單。即係當代運動員，來背後有好多嘢你即係係啦。同埋我覺得我哋嗰度就係好得意嘅，就係好啲學生咧好有歸屬感㗎，即係當自己屋企咁樣，上到嚟全部都係 friend 嚟嘅。咁所以去到呢個 moment 咧，我覺得係有少少。雖然經濟唔好啦，但係又唔係太難溫嘅，因為好似佢哋好似多咗一個 gathering 嘅地方，咁我就唯有好好去繼續經營落去啦。咁即係滿足感就來自於佢哋繼續開心，同埋減少少肥咁樣。係啦，唔好肥得啦，唔好肥。係啦，有啲係會瘦嘅，有啲係會瘦啲。即係咁，當然呢個理念，當然亦都要講埋個飲食啦，係咪先？即係如果你話我做跳舞堂就要會瘦，唔好可能一跳完舞就即刻狂食打個邊爐，係啦，就我係邊一種嚟，所以晒都 keep 得幾好。反而啲媽媽咧，跳下咧就其實我都幾有天分，跟住好似阿老爺嘅老婆咁樣咧，就真係走去咧就想試下一啲表演性嘅嘢多啲咁樣。我哋就少表演嘅，但反而講我哋表演係我對上嗰時俾啲學生表演，反而係小朋友，係啦。但係我哋係好 side business 嘅，係小朋友，主要都係做媽媽。但係無端有一兩堂係教小朋友，咁既然有個音樂會，咁俾佢哋上場咁玩下咯。不過我有呢啲集錦 show 嘅經驗，我上次就係喺新光戲院睇嘅集錦 show。咁因為我帶埋細路仔去嘛，咁我原來咧會發現咧，佢哋中間有啲咧比較性感啲嘅。區段嘅，咁我知，呢一 part 阿仔你唔使抵住，因為唔同舞種，係因為好多唔同嘅，有個點地猛咁點地嗰個，即刻揞住個仔，有啲就下場嚟啦，嗰啲話聽叫做，我又話下場媽媽當佢啦，唔好呢班唔好睇住先。其實呢啲班而家咧都有好多唔同嘅，我哋叫素人女團啦，會有好多唔同嘅出道啊，或者喺銅鑼灣咁樣啦，係自己拍呢 MV 嘅成咧。咁其實你哋會唔會都諗有朝一日？我哋不如都我當啦，你哋兩位啊，就 cross over 咁樣喺條街度又拍下啲快閃嘢，就自己去當一個舞去跳下咁樣，又可以經歷翻當年嗰種嘅感覺。我都諗喎，係咯，可以重像咯，或者叫翻啲兄弟又重跳多幾多得幾多嗰啲咯。諗啲短啲廿秒咧。開個咪直情咩啦？開個演唱會啦。開係啊！如果係仲好啦。你扯頭纜去搞咪得咯。好啊，我都想。或者擺喺嗰啲導演啊，但啲版權啲歌就要買翻晒翻嚟。係。唔出 DVD 又要問曾志偉啊，可唔可以俾翻啲版權你啊？定係都係淨係想話繼續都係教下書啊，享受下我而家嘅人生。有冇寄養先？有冇見到電視咁多？係咯，睇佢跳成咁㗎啲咧，忍唔住。係咯，我都即係當年跳佢勁佢10倍啦，即係有冇呢種嘅？都會想俾自己練下啲新嘅嘢都有啦。不如咧就下次咧有啲嘅歌手或者啲跳啲舞蹈嘅團體跳啲新歌，不如你哋又 cover 下，不如擺上又其實都係一個幾正，我覺得係會引到好多人想關注。同埋而家空間好啊嘛，即係唔使話一定要有舞台，你屋企可能有個位擺部手機又已經就咁已經可以，即係可能光猛少少啦，咁已經又可以做到一個 viral 咁樣。係未有呢個衝動去拍啫，即係練 step 嘅。因為我哋好有衝動去睇，就係你哋等你哋係有個衝動去拍就係咁樣。咁唔係你可能就係你可能跳跳下身邊嚟一個，你洗碗未啊？你咁啊第一係啦，好似洗咗賴屎咁樣，咁又經過咁樣中跳咁樣，幾好笑。所以咧，好期待咯，我都係好期待你哋可以有一日。冇錯，有個契機，就唔使話好期待呢啲嘢。所以靚歌整翻落去就差啦。即係通常節目我哋都會有一啲金句時間咁樣。你祝佢身體健康都得嘅。有啲學生咯，或者我係難少少咯，因為我有一個喺廣州，有一個就喺我都唔知喺邊啦，唔知英國定泰國定是越南咁樣，我就喺屯門咁啊。咁所以就係一路大家都平平安安咯，係啊。最緊要平安，最緊要平安，係咁啊！我希望睇到我哋呢個節目嘅各位觀眾都可以身體健康啊！記住得閒嚟就去揾下卡薩個學校啦，係啦，一齊去做下健身。係，我哋會將佢哋資料或者佢哋嘅生意會擺俾我哋。咁大家多啲學會嘅人就係今集就係咁。冇錯，多謝，完啦，拜拜。